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！我哋繼續嚟玩貪食蛇啊！呢個遊戲呢，咁上集已經講咗點玩噶啦。咁上集我就話要攻上榜啦，但係連榜都上唔到啦。開頭諗住話攞第一嘅，但係後來我發現榜都攻唔到，咁我算啦。難度要調低少少，攻上榜算啦。咁呢，我會繼續用呢條美國蛇去攻陷啲大蛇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繼續啦。好啦，咁有幾次呢？其實我想錄噶啦，其實錄咗呢段片幾次噶啦，但係因為我次次都太激動，整熄咗部機。因為我連續見到幾條蛇散咗，即係變晒能量，跟住後來太嬲呢，就唔小心整熄咗部機。每一次都係，OK， 認真啲好玩啊！認真啲玩啦，我哋開始呢條綠色嘅咩蟲呢？唔知毛毛蟲嚟啊！睇下個頭喺邊先，喺個頭喺呢度轉咗彎喎。哇！加速添啊，仲有啲。哇！啊呢條好啊，呢條綠色正，冇得咁正啊！好啦，或者食咗呢條紫色先，再低啲。係啦，OK，食到就得啦。或者再食埋呢條黑黃紅，我唔知自己撞咗埋牆啦。咁呢條綠色呢，都應該得噶啦喎，攻陷嘅話應該。我俾條咁細嘅蛇食咗，竟然。其實唔係食嘅，佢冚咗埋去佢個身度啫。哎呀，點解食唔到嘅喂，大佬？食機啊，係食咗最多。繼續用呢條美國蛇，我哋係個撞咗埋佢身度自殺死咗啫，撞到佢身度就死啦，仲變埋能量添。哇！死咗！我食，唔係你嘅，哈哈，都話唔係你啦，做咩衝過嚟啫你？等我圍住你，唔夠長添。呀！等我殺咗你，等我要你撞埋我身度，啦，做咩唔撞啫？哇！做咩啱啱爭啲撞我你？喂，過嚟啦！唔知小姐 Ender 喎，哇！輸咗咯！喂，做咩又唔停廣告啊？繼續。好啦，繼續去呢條黃黑，有得同佢玩。我哋喺隔離行下算啦。喂，哇，好快啊！點嚟嘅呢？呢條黃色都有得玩黃色，我哋玩黃色。HJ 啊！哇！你一加速即刻我追到呢條黃色，但我身形實在太細啦，實在食翻多啲嘢先，唔好追人啊！我哋千祈唔可以加速。例如我哋唔可以加速㗎，對唔住。捲埋自己一齊，捲啊！咦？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我攻上第10名啊！我9869，咩事啊？喂，係咪有人抄我個名啊？咩事啊？咪記錯咗啊？咩事啊？喂，咩事啫？究竟有人抄我個名啊？
有人又叫August咩咁啱？個 August 嚟喎，我100幾分喎，9000幾分喎，會唔會係有啲出錯呢？定我彈咗之前嗰啲記錄出嚟？喂，快停啊喂！係得，好多廣告嘅成日都。好啦，橙紫色呢條，哇！呢條黃色發光發亮啊！第二名 awesome 喎叫，唔知有幾 awesome 呢？我跟翻佢先，食，再食，繼續去啊！呢條橙色 Kodak 咁樣嘅，啊呢條，哇！佢都未圍我已經死咗啦，每次我都輸嘅，點解？唔緊要，至起碼我啱啱唔小心，好似有啲叻叻地見到個名，哇！咁多人搶嘢嘅，哇！呢條電光藍好似好勁喎，但係睇到好似渣，可惜。哇！紫色呢條，我發達，發達完之後死咗咧，可惜。好啦，繼續加油啊！頭先嘅錯覺，哦，電光藍啊呢條，有本事圍我啊你，啊唔夠膽啊？淨係夠膽圍條彩虹，條彩虹好圍咩？嚇，係都唔圍我啫你，喂做乜圍咗紫色嘅啫？紫色好靚咩？唔夠我嗰條長咩？嚇，佢長過咩條紫色？你係咁中意紫色？喂，我問下你嘢啫，點解咁惡啫你？喂，問下你啫，唔使咁惡嘅，惡都唔使散嘅，但係，哇！喺你隔離散步，你都散我？呢個散物嘅世界實在太危險啦！做咩？第一名我 H，佢30493，最低嗰個都8093喎。呢個做咩？打自己35啊個長度。Oops，sorry。好啦，都16 level 啫喎，點搞啊？人哋8600幾分喎？哇！唔想撞佢。Oh no! Oh my god! What is the problem? 嗰個 H 嗰個仲喺度等有30342分喎，我有13分喎，都勁啊！你想圍我？一次過殺晒你哋兩個啦，想圍我殺埋你3個添啊！你白色啊，想過嚟啊？想過嚟食啊？過嚟食我殺咗你㗎！你一過嚟食我即刻殺你！你食啊！你隨便食啊！我以後都唔會咁講啊！你隨便食啊！隨便食啦。不過頭先嗰條相圍住我都唔應該嘅。啱話勁啊！哇！呢個 boss 點解你咁細粒嘅？boss 係特別細嘅。我覺得左手邊嗰條先似 boss 咯，其實你唔應該係 boss， 我唔應該死喺你嘅尾下。
唔係死喺你腳下，因為蟲冇尾，唔係蟲冇腳，所以我就死喺你尾下。好啦，朝住呢個方向出發。綠色食埋食埋，呢條有得食啦啩！哎呀，又得返10添，食返再食返，又屙返，食返食返食返屙返，食返屙返出嚟嗰啲冇蟲嘅，好似唔見咁啲嘢咁，好似邊度蟲俾我殺呢？而家睇個地圖呢，其實應該中間嗰啲好多蟲啊，有1、2名應該都係嗰邊，行返過去嗰邊先啊！一直出發呢，應該冇問題，手淨係可以托住得噶啦，唔使控制啊！有蛇先啦，有蟲先啦，都有蛇先啦！哇！你想點啊？你個咦？第一名嗰個 H， 哇！有嘢食啊！快啲食啊！食！急降啊！咦？我離開咗少少中心添。哇！做咩啊？驚你冇得食啊！而家俾個蟲仔試下咬一啖都唔得，佢要自己食都啱嘅，守護自己嘅食物。我呢條綠色你想點啊？食我啊想，我食呢差唔多啊！同我爭嘢食，我唔同你爭。經過上次之後，我唔會再同人爭嘢食噶。好危險啊！食物係好危險，蟲條尾都好危險。以後都唔會搞蟲啲尾噶，或者任何食物，唔會搞任何食物，會食任何食物。繼續行啦。哇！紫色呢條，咦？哇！呢條橙藍嗰條幾好啊，其實。So what？咦？你啲親戚啊，咁熟口面嘅？喂，你個親戚死咗，唔係你死咗喎，親戚喺度隔離望住你，跟住佢就走埋添喎，驚咗我啊！你係咪啊？呢條蚯蚓仔又點呢？想點呢？Not you，唔係你嘅，等我圍住你殺酷你啊！殺咗你，攻陷你，蝕仔！點解有石我啊你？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行返啦。咦，我離開咗中心點好遠咯喎！我要熄咗呢條大蛇，嗰啲大蛇，食咗佢啊！萬歲！不過好明顯，前面好似有嘢嚟緊，我諗。5000幾啦，已經去到直升5000幾分，唔會有人想攻陷我啩？咁好呢件事升到5000幾分，第10名嗰個都8000幾分喎，但係我6000幾分啦，快啲贏我要攻陷第10名就得噶啦，第10名就得噶啦，第10名啫，我要10名啫，我唔要多啊，10名咋，10名咋，大佬。我要410個人之內要第10名啫，410個人嘅第10名唔多係咪？只不過係410分之10啫嘛。白色你想同我鬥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哇！我唔怕你啊！
我要同你追逐。實在太搞笑啦！成件事，掛住同隔離嗰個人追逐，撞咗過去隔離嗰個人，於是隔離嗰個人殺咗我啦。唔係好深㗎。Catch me if you can。如果真係得呢，咁我 catch you 啦。哇！隔離嗰條衝得咁快做咩？想去廁所啊？做咩？你而家又唔去啊？Catch me if you can。等我 catch you 啦，快啲。不過 catch 唔到 you 㗎喎，我 kill you 就得。呀！你想點？呢條咁嘅 orange，你係咪好色盲啊？好明顯係 blue 嚟啊，唔係 blue 係 purple 啦 ，orange。定話你中意食橙呢？跟住佢喺隔離先，唔知佢去邊呢？哇！你條咁嘅 orange 跣我，唔係第一名而家嗰個唔 yes 而 match 啊咁都得咩？好啦，玩埋最後呢鋪啦。唔知可唔可以攻陷第10名呢？殺咗條大嘢啦已經，唔知我會點呢？食，我食晒佢，獨食難肥啊，唔會肥嘅，只會不停脹大，跟食埋其他嗰啲，再不停脹大，再食。呢個遊戲呢，其實只不過係2樣嘢嘅啫，食脹大，或者第3樣嘢嘅死咯。喂，親戚，我係同鄉啊，而家我哋係咪啊？喂，親戚，照殺，親戚都冇嘢講啊，冇嘢講啦，冇咯，照殺嘅啫，我都係親戚，都係咁講啦，嘻嘻，等我圍住你，喂，食咗啦，哇！你想點啊？呢條咁嘅 nobs，爭少少啫，我都係。放心啊，我唔會食你啊。第一名又唔 S，而家變咗 1 2 3啊！1 2 3，我而家2800，食到又食咗佢一啖。我而家2945啦。嗱，白色，我同白色有仇啊，有啲好對唔住嘅事啊，就啱啱嗰2單啫嘛，係咪？我唔會再同你追逐噶啦，我唔會再撞到任何人噶啦。Oops yeah， 好嘢，哇！No， 好啦，咁算啦，好啦，我就返嚟再見，拜拜。